點解寬恕咁難呢？其實就係因為我哋斤斤計較，人哋對我哋嗰啲呢，我哋就希望，唔緊要啦，冇所謂啦。我哋爭人哋嗰啲就係用啲咁嘅心態，可免則免。但係呢，如果人哋對我哋有唔好啊，爭我哋嘅，我哋呢就會計到清清楚楚。呢個呢就係人性嘅一個好得意或者話正常嘅一種心態。所以耶穌話最緊要嘅就係一份憐憫嘅心，唔係計較嘅心。因為如果計呢，就永遠都計唔清楚。但係一個憐憫嘅心呢，我哋就唔會計。當我哋唔會計嘅時候呢，我哋一切都覺得冇乜所謂。所以天主唔同我哋計，所以我哋都要學習喺我哋嘅生活之中，對我哋身邊嘅人都唔需要斤斤計較，而係真係好似主一樣，一份寬仁慈愛唔計較嘅心。